點啊？你有好多嘢講啦喎！你對呢餐蟹有咩意見呢？唔係你未唱歌定先？你講下你對呢個蟹有咩意見？好食啊！好多膽固醇啦。咁你仲食？我膽固醇少啊嘛。哦，真係？真係？係喎，係啊。膽固醇唔喺呢度㗎。點解你會影住佢大髀問佢膽固醇喺邊？我以為喺大髀。醉咗喺大髀，真係唔好意思。細路女唔識嘅以為膽固醇喺大髀。冇錯，谷錯咗佢。睇下你嗰啲喺邊先。你嗰啲咧？你嗰啲喺邊度㗎？我嗰啲我成身㗎。係咩？我嗰啲咧冇㗎。我嗰啲喺呢度，未食過。去晒祖明道啊！係啊，去晒祖明道啊！我就話祖明道。哇！你都好長啊，快少少啦！媽咪發牢騷啲嘢都係要。食啊！食蟹啊！嚟啊！哇！呢個食到雪雪聲啊！一定要影啊！講咗2個啫，就基本上我都係膽固醇少，都係我唔使高，亦都冇得好高啲咁樣，所以食呢啲啦，係啦。佢又唔會有咩去同我食。好啦，又翻返嚟呢度啦，我哋。我哋頭先研究緊嗰粒海星喺邊啊？1分28。星狀物體啊嘛。差點換到那個。